A few hours later， 我哋嚟到乃加貨 Duty Free， 呢度就係呢邊就係加拿大，另一邊過咗呢度就係美國啦。我哋今日就係用車過去，行嗰邊就係嗰邊大街啦，呢邊就呢度。我哋人行都得㗎，喺度車行啦，人行就行嗰邊，我都行過。嚟睇我哋睇下個景色。大家科呢邊加拿大，嗰邊美國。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去到嗰度睇。跟住咧就好似香港過深圳關咁樣，有人行㗎，睇下。Say hello。少少人等，咁我哋就出咗嚟啦個座關，咁我哋就可以去睇下美國嗰邊嘅乃加貨。Welcome to New York。我哋嚟到呢度，Niagara Centre 美國嗰邊，跟住喺度俾咗5蚊雞停車。跟住咧，因為我想去嗰個坡度睇下，你睇有咩咯？咁入到嚟好大檔啊攤嚟，我覺得啲人喺度停喺度係去廁所。有結束啦，走啦！我頂唔順啦，我哋走喺個結束啦。我哋 Prospect 同埋 Niagara 都自過嘅，我哋嚟咗美國。呢度咧個瀑布側邊有個 Welcome Centre， 可以行去嗰度遠啲睇。呢個免費㗎，10點至4點半。你睇下啦，係上到嚟啦，可以睇瀑布啦，睇到加拿大啊！有冰咩？係喎，嗰度有嚿冰喺中間。而家喺美國嗰邊睇瀑布，哇！睇下啲冰有啲火。雖然冇喺加拿大嗰邊係咁震撼，但係都睇到好震撼嗰啲風啊、啲聲啊都喺度啊。嗰邊睇瀑布啊！嗰邊有個塔，喺加拿大嗰邊，呢邊啊。跟住咧，頭先我哋就行過後面嗰條橋，車行過咁樣，呢度咁樣去個美國。污糟嘅，唔係地嚟㗎，冰嚟㗎。電話冇聲。嗰度就係加拿大咁樣過境，跟住之後咧，哇！過嚟呢度，呢邊係上船灣。夏天上船，嗰度就係夏天咧，坐瀑布嗰啲船咧都未融晒冰，所以冇嗰啲船喺度。坐嗰啲去嗰啲瀑布嗰啲船，你睇白色都得㗎。
落翻嚟啦。呢度就個瀑布嗰邊邊，呢度就咁跨落去就個瀑布啦，睇下。邊個行咗嗰條橋咧，就去到頭先地圖見到嗰個島仔，可以去，但係好大風。呢就係人行嘅，有啲維護車都行呢度啊，先有見到。都係藍車，都幾大風下。夏天喺度踩單車都幾好，踩單車過嚟踩單車，跟住可以過去嗰度島啊！我哋而家去緊食晚餐，沿路咧真係乜鬼都冇，有啲魔力蟹咧，好似跟住又好似執晒笠咁樣。哇！睇出邊，有啲叫咩啊？好 mystery 嘅感覺啊！有啲 miss 影啊影唔清楚，用眼睇真係唔同啲。我哋終於嚟到啦 ，Texas Roadhouse 去食。入到嚟大排長龍啊，要等啊！呢個個 bar 啦，照影好多相檔，有燒鵝生，有嘢飲，好多扒。如果食肉咧，就可以喺度揀定先。我咧有得揀肉，揀咩肉啊I could have one, the second one. So, yeah, of course. Can I get a slate? 我問佢呢你有 Yes, please. Steak 有個咩？超多人啊！超多台，超多 staff。喺加拿大邊有呢啲咁嘅嘢？嚟到咧，佢就有花生耶，有嘢飲 ，drink menu， 飲咩咧？ Your server should be ready. 個賓就咁嘅咧，好大個啊！有嘢食啦，好多嘢睇，好多嘢睇，好多睇 menu 又喺呢度。超遠啊，嚿包好香啊！lemon 同埋可樂，勁大杯 refill 嘅可以。唔住啦，我實在太肚餓啦！睇下已經飲咗成半杯嘢。我哋而家嚟睇下個 menu 啦喎！哇，個 menu 好大，雖然係冇乜字，有少少圖。其實可以上網睇嘅。佢有一樣特色就係你嗌一個扒，佢唔係包一個 size， 佢包兩個 size。佢話明咧啲 butter 啊、啲 dressing 啊，全部都係 house make 嘅。跟住你加多個薯仔都係1.29蚊嘅啫。你話抵唔抵？一個係第一個 appetizer， 哇！炸洋葱，即係呢個 sauce 都係幾正，試下先。呢度個齋嘅沙律都幾大嚿，仲有個 chili、onion and cheese on top， 睇下夠唔夠料。都好多喎 ，OK 喎。跟住個 breadcrumb 咧，睇落個樣咧，好似自己炸嘅，自己整嘅，唔似買翻嚟嗰啲。試下咯。你試下。哇！我實在太肚餓啦，已經食咗好多啦。呢個沙律咧好值得一食啊！因為平時我都唔食得沙律嘅，出街唔俾人食沙律嘅。呢個好食呢個。Anything else I can grab for you guys? 嚟咗啦嚿扒，跟住 base potato with sour cream， 試下咯。我呢個咧就炸得麻麻，好油啊！個薯條份量唔係好多，竟然。切咗啦，我哋嗌咗個 ware， 好唔好食啊？好嘅。OK。
依個 NG style 咧，哇，實在 not my style 喎！你睇下佢，仲有呢個啦，全熟嘅炸牛扒，唔知有咩感覺咯喎？鋪口真係好鬼佬，基本上大部分都係白人，我暫時白眼都未見到一個唔係白色皮膚嘅人，除咗我。單翻嚟啦，就係咁多錢，60幾蚊都算正常。但係你睇個嘢飲3蚊3毫9一杯啊！但係呢一個核突扒13個幾，因為6點前嗌嘅，好神奇。沿住去都冇見到，咦？吧台位。賣區啊！星期三食呢個咩啊？